就係幫你做認識折線圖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要根據翻折線圖去答問題啦。呢一個呢嘅折線圖呢，就係話今早6 AM 至到11 AM 氣溫記錄嘅。嗱，即係話呢，今日由6點去到11點幾多度呢？就係呢一度。嗱，咁我溫度呢，就係個攝氏寫咗喺度。嗱，第一條句就話今早最高氣溫嘅時間係幾多點？最高係幾多點？呢度最高咁啊係11點啦。咁個溫度係幾多？就呢一度啦。其實呢，你呢一度呢啲折線圖呢，可以有埋個數字噶。咁你就唔一定過嚟呢度睇。咁但係呢邊呢，佢已經寫埋俾你20.7度。然之後呢，今早最低氣溫嗱，最低就呢個6點12.3度。嗱，好啦，到第二條6時至11時平均氣溫係幾多度？嗱，呢度呢，6點至到11點，你計翻個平均數俾佢啊。好啦，咁即係點計呢？就係將呢度所有嘅數全部加晒佢，然之後呢度有幾多個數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所以就除11。計咗出嚟呢一度全部氣溫係180.2度，再除11，亦都即係16.38度。呢個就係平均數。嗱，跟住到第三條，6時嘅氣溫比9時氣溫高定係低幾多度？佢問你6點同埋9點要計翻6點高啲定低啲？嗱，6點係最低噶嘛，所以梗係低啦。咁但係低幾多呢？你就要用9點。即係話17.2減翻6點嘅12.3，亦都即係4.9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